好，下面就講啲難少少嘅嘢啦。助詞、詞類。咩叫詞類咧？就係詞語嘅種類。我哋日常中文裏面用嘅字詞嘅種類，最常見有乜嘢啊？有名詞啦，大家都知名詞係咩噶啦？可能係枱枱凳凳啊，一啲物件咧都係名詞嚟嘅。英文我哋叫 noun。有一啲叫形容詞啦，大家都知道噶啦。形容張枱咧靚唔靚嘅形容詞啊，呢張枱好靚、好大、好細，形容人啊或者形容物件嘅就叫形容詞啦。仲有另外一種最常見就係動詞。動詞多數都係啲動作嚟嘅，食飯啊、跳舞啊、跑步啊、打波啊等等動詞。咁呢啲咧係最常見嘅詞類。另外，除咗呢一啲嘅詞語之外，我哋日常如果見到有啲詞語，我哋好難將佢分做名詞、形容詞定係動詞嘅。咁其中一種咧，我哋就會分佢做助詞。助詞係咩咧？佢嘅位置係喺詞語句子嘅前面或者後面。咁呢一個就唔係俾到好多信息我哋啊。我哋睇後面，佢個作用係咩咧？表示結構關係或某些附加意義。好，我哋嚟睇睇結構關係。乜嘢叫結構關係咧？我哋用例子去解釋。咁我哋喺助詞裏面有3個種類嘅，一種叫結構助詞，一種叫做時態助詞，另外一種叫做語氣助詞。咁我哋由時態助詞講起先，結構助詞比較難少少。時態助詞，時態助詞係乜嘢咧？我哋喺英文裏面會有一啲嘅詞語係好明確話到俾你聽，件事發生嘅時間係乜嘢嘅。例如過去發生嘅事就係依啲，而家發生緊嘅事就係 ing。咁呢一啲字我哋喺英文裏面見到咧，就知道哦，一有依啲出現就係過去發生噶啦，一有 ing 咧就係而家發生。中文咧有冇咧？一樣有嘅。咁呢啲咧我哋叫做時態助詞。他唱着歌回來。哦，呢個着字佢又唔係動詞，又唔係名詞，又唔係形容詞，但係我哋一見到佢咧，就知道呢件事係發生緊嘅，係現在進行嘅。咁呢個就係靠個着字話俾我哋聽，呢個係一個現在進行緊嘅事，一個時態助詞嚟嘅。好，佢瞓醒了，他瞓醒了。你食咗飯未啊？我吃了。咁你讀咗書未啊？我讀了。其實呢一個咧係話俾我哋聽，呢件事係已經發生咗噶啦。我已經讀咗書，我已經食咗飯噶啦，係過去發生嘅事。佢啱啱嚟過，我食過飯啊，我去過香港啊，我去過學校啊，都係咧話俾我哋聽咧係過去發生嘅。咁當然咧，我哋英文裏面仲有好多嘅咩過去分詞啊等等嘅唔同嘅tense 啦，唔同嘅時態啦。咁我哋呢度咧簡單少少先。咁啊大家記得啦，時態助詞就係嗰啲字，我哋一見到嗰啲字咧，就等於提醒我哋哦，呢件事係幾時發生，叫時態助詞。另外仲有一種咧嘅助詞叫做語氣助詞。咁語氣助詞咧就係形容嗰句句子嘅語氣嘅。咩叫形容句子嘅語氣咧？我哋日常講嘢、聽説話，我哋會聽到啲人有唔同嘅語氣，但係睇文章，我哋未必知道嗰個人講嘢説話嘅時候嘅語氣係咩嘅喎。其實個語氣唔同咧，同一個句子咧可以有唔同嘅意思嘅。咁啊，所以咧，我哋要靠一啲嘅語氣助詞嚟提醒個讀者，究竟嗰個作者喺講呢個説話嘅時候，或者嗰個嘅角色講呢個説話嘅時候，有乜嘢嘅語氣啦？咁呢啲叫語氣助詞，佢會生氣㗎，表示陳述。嗱，陳述咧就係最中性嘅一種嘅語氣啦。我食咗飯啦。個啦字其實咧都係一種語氣嚟嘅，咁但係呢種語氣係表示開心啊、唔開心啊，定係乜嘢咧？其實就唔係太清楚嘅一種比較中性少少嘅語氣。喂，你快啲翻屋企吧！你快啲翻屋企啦！咁呢種語氣咧，我哋叫祈使。祈使係咩咧？祈使咧就有少少似我哋日常生活嘅即係大家諗下啦。譬如話，喂，同學，快啲攞本書出嚟啦！咁樣其實即係老師咧，其實有少少命令嘅語氣咧，係叫你做呢樣嘢。你快啲翻屋企吧。
命令你快啲翻屋企。呢種咧係一種命令嘅語氣，咁就係透過呢個霸字咧表現到呢一種嘅語氣出嚟。咁所以佢喺助詞裏面咧算係一種語氣助詞。你唔通唔相信佢咩？移民啦，咁大家都知咩叫移民。哇！巴黎真係一個好靚嘅城市啊！你試想下，如果呢個句子變成巴黎真係一個好美麗嘅城市，個語氣咧就爭咁啲。哇！真係好美麗啊！咁加咗個啊字咧，嗰種感嘆嘅語氣咧就會清楚好多。應該唔會有乜嘢災害嘅，唔會有災害嘅。咁啊，唔會有災害嘅。咁呢個的字咧就表示確定，好肯定咁講嘅。好，我哋今日係會準時放學嘅。咁呢個的呢個嘅字呢個的字咧就講咗好肯定嘅語氣啦。好，嚟到最複雜嘅嗰種叫結構助詞啦。結構助詞咧通常都係擺喺兩種嘅詞語嘅中間嘅，例如偉大，佢係一個偉大的表現得默默地咁樣。咁偉大咧佢本身係一個嘅形容詞嚟嘅，中間加個的字就可以串連起一個嘅形容詞同埋一個嘅名詞啦。好，同樣道理啦，表現得好差勁，表現係咩嚟㗎？食飯食得好快咁，或者大家踢波踢得好好咁，食飯表現踢波都係一啲嘅動詞嚟嘅。咁差勁係乜嘢咧？差勁就係一種嘅可能形容詞嚟嘅。咁中間咧就加個得字咧係去串連起呢兩個詞語。咁呢個咧就會令到句子嘅結構比較合理。咁啊，我哋叫呢種做結構助詞。咁大家用唔同嘅熒光筆幫我揀低。偉大係一種嘅形容詞啦，領袖係一個嘅名詞，表現差勁，默默地耕耘。我哋都知道啦，默默本身咧就係即係大家如果學英文都有學過㗎啦。咁啊，一個就係happy 咁樣啦。happy 就係一個嘅形容詞嚟嘅。咁但係當佢咧後面個 y 咧變咗 ly，咁即係 happily 咧就會變咗一個我哋叫做咩詞？叫做副詞。副詞就係開心地啦。咁我呢度咧默默地咧，其實呢一度咧就變咗一個嘅副詞。咁啊呢一度個地字，咁個地字咧就係將個形容詞轉化為副詞嘅一種嘅方法啦。我哋平時會見到咧形容詞多數咧係嚟形容嗰個嘅名詞嘅啫，但係如果我哋要當佢要用形容詞形容個動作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將個地字加落去變做副詞，有少少複雜嘅。但係我哋咧總言之咧最常見嘅結構助詞咧就係呢三種啦，的、得、地。咁大家記咗呢三種佢就 OK 㗎啦。雖然係咁，我哋學咗咩叫助詞，但係我哋會咧，其實日常生活喺中文裏面，即使我哋未學過副詞咧，我哋都識用嘅。唔通一定要老師同你講嗱個的字係個助詞你先識用咩？平時作文、平時睇文章，我哋日日都用個的字㗎啦。因此我哋咧試下做下面呢個習作。我喺一個遠離煩囂嘅海灘上面散步，踩住咧軟綿綿嘅細沙，漫無目的地行路。海灘上面嘅空氣咧就好清新啦，清新到好似過濾過咁啊，似的咁啊，廣東話就好似過濾過咁啊，咁啊變做白話文即係書面語咧就係似的啦。天空藍天白雲碧藍嘅好藍色咁㗎，咁啊碧藍的，好似有得用水抹過似的。海鷗啊，好似為海裡一啲嘅東西所吸引啊，不斷低空盤旋。突然一隻海鷗咧飛快地插入去海裡面，出嚟嘅時候咧已經擔咗一條魚啦。哇！見到呢一幕，我真係經已得咧跳起身啦〜
呢度我哋就完成咗結構助詞。其實你會發現咧，冇如常講解過咧，你都大概識做呢啲嘢啦。我哋日常生活裡面都經常使用噶啦。好，表示時態嘅助詞，就嚟返到屋企啦，咁啊，快要到間了。我提着我拎住緊啲禮物咧，就跑返屋企啦。見過爸爸媽媽以後咧，我就迫不及待拿着帶回來嘅絲巾，攞起佢一路做緊嘅。喺隔離屋咧送俾小英啦，叫嚷着要佢咧嗌住咧要佢馬上咧綁起條絲巾。佢咧見到之後咧就即刻紅着臉啦，就係上了絲巾，照咗照鏡就問：你食咗飯未啊？食過飯未啊？你等等啦，我幫你預備啦，咁樣。好，下面，唉，我嘅遭遇係多麼嘅悲慘啊！咁感嘆啊，感嘆用邊一種嘅語氣助詞㗎？啊，我係幾咁悲慘啊！咁啊，好，陳述忠誠嘅，咁所以咧係了，呢個就係我屋企啦。媽媽咧非常之忙啊，同我講：你自己玩啊 ，OK？ 其次命令你自己玩啊，自己玩吧。呢部遊戲機啊，係我12歲生日嘅時候爸爸送俾我㗎，咁啊陳述語氣忠誠嘅，送給我的。你知唔知海參冬眠嘅時間有幾長啊？咁呢度咧疑問語氣，疑問兩種嘅啫，一種就媽咧啦，一種就媽啦。咁究竟咧定媽啱啲咧？海參嘅冬眠時間有幾長咧？有幾長嗎？咁當然就係咧啦。你今年幾多歲咧？疑問嘅，或者你幾多歲了都 OK 嘅。疑問喎又係。難道連我嘅書包也認不出嗎？也認不出咧？邊種合理啲咧？梗係認不出嗎合理啲啦。伙計們起來，祈使語氣，命令嘅，快啲起身啊！命令就係爸啦。好多時候我同媽媽都係心意相通㗎，咁啊陳述忠誠嘅，心意相通的。呢個仔啊，我一早咧管唔到佢啦。感嘆咧就合唔合理咧？我管不到他咁，我早已不管他唔係好合理。早已不管他了，咦 OK 喎，咪了咯。好，呢個咧今日咧我哋主要學一學個助詞啊，咁啊分為結構助詞啊、時態助詞同埋語氣助詞。咁啊呢一樣嘢咧，大家都會識講啦啊。例如好似你唔係好教我都識咁咯，我都識做晒嗰啲練習。其實咧，你學咗呢樣嘢咧，對於大家做文言文咧個幫助係非常之大。咁呢個遲啲會再教大家，咁大家咧可以做咗個改正佢就可以啦。唔該晒大家，拜拜。